各位，呢度呢就係過咗關，澳門過咗關嗰個巴士站隔離嗰度，呢度呢就係有各類嘅酒店嘅旅行車，免費供應俾大家去各區嘅酒店嘅。嗱，今日點解咁多人嚟排隊呢？嗱，真係好多人今日，因為有張學友嘅演唱會喺澳門啊，所以人流呢就多咗啦。即係呢啲係有啲關係嘅。咁依家啲人呢排隊免費車，嗱，嚟到呢個巴黎人酒店啦，呢度就係 check in 嘅地方。呢個巴黎人酒店都好宏偉嘅，裝修得。咁嚟到呢度啦，多數都係內地人喎，因為呢度巴黎人嘅酒店一入去就正宗嘅大堂嗰度呢一個音樂嘅噴泉。咁呢度呢個裝修都屬於幾宏偉。音樂噴泉呢，到時到後呢就有啲噴水噴住嘅。咁呢度呢就係巴黎人酒店嘅入口嘅大堂，有個大嘅噴水池。咁呢，嚟到呢度呢就係巴黎人酒店嘅5字樓，呢度呢就有個food court，同埋呢度係屬於商場嚟嘅。有嘅一間叫做選擇咗喺5字樓呢間粵品嗰度，中式嘅酒樓，食我哋嘅午餐，簡簡單單，叫咗胡普洱今日，就叫咗幾個點心啦。呢一間粵品酒家呢，就入邊呢就係咁噶啦，裝修又唔算靚啊，一般啦，就有啲特色嘅都。今日嘅人都唔算好多。嚟咗呢個係生煎包比我哋喺羅湖嗰度食呢就細隻少少嘅。呢一個蝦餃呢就好似好白雪雪咁嘅。啲皮厚啲啊！嗰啲皮好似睇落嚟厚些少。一陣間食下先知。呢一個呢就係牛柏葉啦，好簡單牛柏葉。呢間嘢嗰啲嘢都偏即係細啲嘅，呢啲牛肉丸咧都好細細粒。啲牛仔骨。呢條就牛仔骨嚟嘅。50蚊啊！50蚊呢條嘢。4嚿啫，3嚿半啫。係咁啦。啲酒店式係貴嘅。呢間粵品咧，隔離望出去咧就係一間好長嘅 food court。呢間 food court 裏邊呢就有好多嗰啲美食啊。我睇佢呢有啲中式有啲呢啲你睇下，大家見到一缽缽有啲海鮮呢啲一缽缽海鮮128蚊。咁呢就有蝦，有小細鮑魚咁都可以。望出去啲人呢都幾多㗎，嗰個面積都算大嘅，因為好長形，佢都係一排兩邊一排都係嗰啲餐飲食嘅。呢度望落去下邊地下見到有啲 coffee shop 喎，即係我喺個5字樓望落去4字樓就係咁啦。另外呢就有啲時裝店賣下啲品牌嘢呢度啲時裝店呢一間巴黎人酒店呢，大家可以嚟呢個5字樓，唔驚餓親，因為好多食肆。今次呢喺呢個巴黎人酒店呢住咗1晚，到咗夜晚啦，順便呢就呢度就係入口嘅大堂，晚上嘅景色。我順便呢就出一出去望一望晚上嘅景色係點有呢啲巴的士嚟嘅。有啲遊客喺度散步。夜晚嘅景色開晒燈靚好多嘅。順便影嗰個巴黎鐵塔，晚上你睇下點晒燈紫色嘅。呢一度呢就係去嗰個大堂門口請訂閱迪奇哥頻道，分享點讚，俾個 like，多謝各位。